又嚟到斜槓一族啦，今日我哋請到嘅嘉賓呢，就係 Amanda。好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朱祖恩。咁其實 Amanda 幫屋企做生意，咁但係又知你成立咗一啲慈善嘅機構，咁我都想了解下呢，其實你由讀完書到而家呢個階段呢，其實你本身有啲咩工作係做開㗎？讀書嘅時候，其實我就已經半工讀嘅，咁我就返學啦，跟住夜晚其實好多嘢都做過嘅，之前兼職即係 marketing 嘢啊，或者乜嘢好細 A 嘅嘢，其實我都做過好多嘅。點解會做咁多嘢呢？其實嗰陣細個就冇乜特別諗咁多，就可能因為屋企嘅教育咧，成日都話即係我哋要靠自己啊，努力啊咁樣。哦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好多兄弟姊妹都係好細個，都係自己半工讀啊，同埋開始細個就會自己試下做唔同嘅生意咁樣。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你？我有5個兄弟姊妹。哇，都算多咯，5個兄弟姊妹。咁你打好多唔同嘅工作，其實呢啲工作對於你日後嚟講有冇幫助啊？有嘅，都好多幫助。除咗學到好多社交嘅技巧啦，因為我都係個幾幸運嘅人嚟，都好感恩。我以前細個打工啦，因為我開始15歲就開始半工讀，其實我連麥當勞我都見過工。係啊，跟住我喺以前做嘢嘅時候咧，識落嘅人咧，到依家都仲係可以互相幫忙嘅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都好重要。頭先你都講過啦，有一啲你以前細個做嘢嘅時候認識嘅人，到而家都有 keep 住聯絡嘅，人際關係人緣好啦。咁但係喺 keep 住聯絡之餘，有冇一啲人係喺你而家嘅工作或者呢個事業上邊係幫到你咧都？咁我簡單舉2個例子啦。咁我以前喺15、16歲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做過餐廳嘅，係啦。咁當時嘅老闆同老闆娘咧，其實都教識我好多，因為我自己屋企都有啲餐飲嘅生意嘅，係啊。跟住喺呢一方面，佢都即係俾咗好多嘅意見我啦，同埋我自己，因為做慈善同埋坐喺前機又係我自己夢想嚟嘅。咁去到依家，佢哋每一間鋪頭，因為都有擺我哋18同行嘅捐款箱咯，同埋甚至同我哋合作，即係一齊做慈善咁樣啦。同埋以前我喺工作嘅地方啦，之後仲即係認識咗個朋友啦，跟住我哋仲 keep contact 到依家。咁佢咧就係一個導師嚟嘅，因為我哋18同行咧就主要係全額 support 一啲小朋友去學嘢嘅。咁佢就成為咗個導師啦。咁跟住佢就幫我哋義教啲小朋友咯。咁其實都係 keep 住好多唔同嘅聯繫咁樣咯。其實都唔錯啊，因為過往嘅經歷同埋經驗，認識嘅人同埋事，今時今日都能夠繼續用到。對於雙方嚟講都係一種得着啦，佢又可以做慈善，你亦都可以揾到一個你認識信得過嘅人，幫你去發展緊你嘅事業。咁都想問下，其實頭先你講啦，你由細到大都做好多唔同工作啊，經常都講，喂，我唔係斜槓一族啊，唔係斜槓一族。點解你有咁嘅諗法呢？你覺得斜槓一族你嘅定義係啲咩？斜槓一族係可能做好多唔同嘅工作咯，或者有好多唔同嘅身份。我自己點解覺得，因為你哋邀請我嘅時候，其實我都我符唔符合咧咁樣，因為我覺得自己未必係一個斜槓族啦。因為我比較大部分時間其實我都放喺我個 charity 身上嘅。做生意其實個背後最重要嘅原因都係想 support 翻我自己嘅 charity 咁樣，所以我基本上我好多成個心機我都擺好多落去我慈善機構度。所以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叫做斜槓嘅慈善家。頭先講得好大嘅重點，有啲人咧係為生活而去做生意，你咧係為咧 support 你嘅慈善事業咧而去做生意，其實都係另類嘅斜槓嚟。其實你 at least 有2個身份，一個就係做生意，一個就係做慈善。只不過一般人會覺得斜槓係做嘢，你其實都係做緊嘢，只不過係做一啲更加有意義幫到人嘅嘢。你同唔同意啊？同意嘅呢樣嘢。幾時開始想係發展自己嘅慈善事業啊？由我10幾歲就開始有呢一個諗法噶啦。有咩原因係促使你做呢樣嘢呢？因為以前細個就家道中落啦，咁就見到爹哋媽咪好辛苦啦，同埋我亦都住過好多唔同嘅家庭，或者自己都捱過好多苦啦。咁我童年就麻麻地啦，覺得，所以成日都好想去做一啲好有意義嘅事，因為覺得人
一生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帶唔走，但係反而你可以成就到一啲嘢咧，其實係活着嘅一個最大嘅價值嚟嘅。同埋，我想盡最大能力可以幫每一個小朋友都有一個好快樂嘅童年，因為有啲人係真係用一生嚟去治愈童年嘅，所以我希望可以用自己嘅能力可以將呢啲事情去減少，所以呢個係我嘅夢想嚟。你個夢想一定可以實現到啦，因為其實我同你個情況都一樣，好細個咧，爹哋媽咪離咗婚，咁我哋屋企攞公援嘅，咁嗰陣時其實都好艱難嘅。我頭先聽到你咁講咧，我都有一個共鳴啊。咁不如講一講頭先你講話18同行，其實就係 support 啲小朋友學嘢，係學啲咩咧？其實好多唔同嘅都有嘅，主要係啲興趣咯，即係例如空手道啊、跆拳道、音樂，甚至依家 AI 都有嘅。同埋我哋教佢唔係淨係1-2堂起，我哋係一個好 long term 嘅 commitment 嚟嘅，10年啊咁樣去做到佢，即係去資助到佢成才咯。咁我哋都養咗個小朋友都好多年啦，佢都嚟緊入港隊嘅差唔多。OK，呢一啲嘅錢咧係點樣可以揾到人募捐，定係你自己透過你嘅生意揾到嘅錢去資助佢哋啊？因為我哋成立咗大概8年嘅時間啦，我諗頭6-7年基本上都係我自己自資嘅，但係唔好以為其實需要用好多錢啊，其實真係唔係用好多錢嘅啫。咁我就之前就真係一路打工啦，跟住就一路就搞 charity 啦，跟住直接創業啦，因為我覺得打工冇好多時間可以去打理我嘅 charity 啦，跟住我就開始去創業啦，跟住我就一路創業一路賺嘅錢就 support 落去我嘅慈善機構度。我基本上真係將我真係揾嘅錢都好多，我都會擺晒入去咁樣。今日如果再俾你去選擇，你會唔會再繼續做慈善呢個事業咧？我會啊，我仲會早啲做添。